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個美食展啊！今日係8月13號，咁我哋咧頭先搞咗一輪嘢咧，其實而家已經差唔多12點㗎啦，暫時咧就未見人龍嘅。準備妥當，準備妥當，我哋而家入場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嘅策略咧就會帶大家去咗專櫃美食區先嘅。我其實咁多年咧，我都冇試過買1蚊嘅嘢嘅。其實1蚊嘅嘢佢係要唔知頭1個定係頭10個先有嘅啫嘛。其實嗰個係 marketing gimmick 嚟嘅，我覺得。所以咧，點解我哋唔拍1蚊嘅嘢咧？因為我相信條片出嘅時候咧，大家都買唔到㗎啦。我覺得你哋都唔會開1蚊嘅嘢，所以我哋而家直接咧就會入去專櫃美食區嗰度，就影下專櫃美食區究竟值唔值得去嘅。因為專櫃美食區係要加錢入去。我已經聞到專櫃嘅味道，好香。咁專櫃美食區同以往一樣咧，都係要加10蚊，或者如果你哋買咗套票嘅話，呢個套票包埋就可以直接入去，好似我哋咁。好啦，咁入到嚟專櫃美食區咧，佢有分幾 part 嘅，亞洲啦、韓國嘢啦，嗰邊咧就係有酒嘅，同埋芝士嘅應該。帶大家行咗第一行先，嗱，有芝士蛋糕啦、烤腸啦。咁今次咧比較特別咧，就見到有魚侍者。咁我哋頭先喺魚侍者嗰度咧就買咗個墨西哥魚皮啦，同埋呢個魚片，咁 total 就68蚊嘅，咁就1 set 咁樣。佢會有沙沙醬啦，跟住會有牛油果醬，大概係用咗魚皮嘅。我想講咧，佢個魚面咧係好魚 feel 啊，佢係好爽啦，有啲爽嘅味道啦。同埋咧，我幾中意咧佢個麻辣，再加個櫻花蝦咧，佢有嗰啲昆傳口感，唔係好辣嘅，但係佢有嗰個噴喺個喉嚨嗰度咧係辣辣地嘅，我覺得幾正呢個。好啦，咁專櫃美食區咧最特別咧，今次咧就係話有一啲煙韌嘅產品，咁呢一個就90咁蚊3個喎，呢個牌子唔識，但係佢呢啲係鮮製嘅麻薯。咁就有芋泥肉鬆啦、杜拜朱古力68蚊。大家記唔記得上次我哋去大埔嗰個熟食中心嗰個滑嘟嘟啊？哦，係喎，原來佢係滑嘟嘟啊！今次試新嘢，呢個係我哋為咗今次換展整新嘅。哦，係咯，因為街市係冇㗎嘛，冇嘅，係咯，好多客想要，但係今次我做咗換展先。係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屬於係麻薯，咁，但係糍粑就入邊有嘢嘅。係啦係啦係哦，類似咧嗰樣就係類似嗰啲都係嗰啲嘢。呢個係包住一個出嚟，但係個皮有少少唔同，細食啲，呢個細食啲嘅。係。哇！咁你一日咪搓12個鐘咯？我琴日冇瞓到，就凌晨蒸1點鐘，凌晨1點鐘開始做，辛苦晒，今日就即刻送過嚟，即刻開工。辛苦晒，辛苦晒。咁今晚都唔使瞓噶咯我瞓㗎啦，呢5日我都唔瞓㗎啦。辛苦啦！我哋第2次食滑嘟嘟啦，咁上次我哋就食咗客家糍粑，今次咧我哋就試佢新嘅尖醬麻薯啊！我哋嗌咗花生麻薯，哇！勁黏口，呢啲係新鮮嘅。佢話新鮮，琴晚整嘅。佢話個皮咧同大埔都唔同咯喎。係啊，佢呢個做法西啊。式啲、腍啲、煙韌啲，你見到黏厚啲嘅。跟住我哋嗌咗個開心果醬嘅。再加嚟呢個脆脆啊！佢個麻薯咧同大埔嘅滑嘟嘟咧真係有啲唔同，佢呢個係軟啦、糯啦、入口即溶嘅。大埔嗰個滑嘟嘟咧，佢嗰個皮咧就會煙韌啲、乾身啲，佢呢個濕潤啲。佢個開心果醬咧就唔係太濃嘅啫，少少開心果味啦。咁最特別就係佢俾埋個脆脆，成件事就煙韌脆黏。集合埋一齊，同埋個花生糖係唔滯㗎，好輕盈。其實佢嗰啲麻薯咧，你食幾嚿咧，你會滯㗎嘛。同埋佢我中意佢唔黐牙，同埋入邊嗰種咧軟腍腍嘅感覺，我覺得好正。嗱，我冇玩食物啊，係佢自己跌落去嘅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我真係夾一嚿，佢真係咁樣跌咗落去。係啊，真係好黏糯同好煙韌，但係就唔黐牙。我覺得呢個值得嚟試嘅。值得食，值得食。佢呢個係48蚊。咁多間少少研究所咧，我哋朝早嚟嘅時候咧，佢原來抹茶嘅 croissant 已經冇晒啦。咁4點鐘
會補貨嘅，聽到好似。跟住仲有九記嘅魚肉燒賣、黑松露魚肉燒賣、芫茜魚肉燒賣，覺得唔好食。你係咪想抌嗰兜嘢啊？九記咧，啲人成日都話好出名，好出名，我又覺得唔係咁好食，我覺得好難。我俾咗35蚊買咗兜咁嘅嘢，又冇魚味，又唔煙韌，全部都係粉，但唔好食咧都要食晒佢。食下牙啦咧，牛油年糕蛋糕仔試下。呢個係19蚊兩件。係啊。原味就係8蚊粒，跟住有味嘅咧就係9蚊粒，所以我哋呢兩個係9蚊嘅，試下先。佢係好煙韌嗰隻嚟嘅喎，出邊係脆，跟住入邊係煙韌嘅。呢嚿嘢就幾好食。佢出邊咧呢個邊位係脆啊，入邊係煙韌。外皮咧有種 crunchy 嘅感覺啦，個邊位。我覺得佢唔似年糕，因為年糕咧係會再黏厚啲同埋煙韌啲嘢，佢又未去到年糕咁煙韌，但係咧佢係好似食緊一啲蛋波咁啊！我自己覺得似比年糕更煙韌嘅蛋糕仔，因為咧佢今次好多煙韌嘢，所以咧佢哋都會比較多麻薯嘅鋪頭。如果係麻薯嘅愛好者嘅話咧，就可以過嚟試下啦。呢度有好出名嘅君香餅家，咁佢會有糯米糍啦，跟住之後另外咧仲有炸三文治喎，貓山王炸三文治喎。呢個係君香餅家嘅糯米糍啊，好大個，同埋暖㗎。暖㗎，係咪頭先隻手搓落去暖啊？唔知呢個會同頭先嗰個滑嘟嘟邊個好食啲咧？畫面已經解答咗。佢個皮咧好薄。啲料多得好緊要，但係頭先排緊隊嘅時候咧，就聽到咧就話原來店鋪買咧係平啲嘅，咁佢喺度唔知加咗1-2蚊定3蚊咁樣。其實佢一開咗個芝麻皮出嚟之後咧，嗰種香氣嘅芝麻味係即刻攻咗落我個鼻度，即係我作為隔離咁近咧，我都聞到佢嗰種芝麻味係。佢個芝麻味好濃啊！好似芝麻糊咁樣，我覺得佢好食過滑嘟嘟嘅。咁我哋淨係試咗黑芝麻啫，咁所以講先，個黑芝麻幾多錢？10蚊喎。但係所以咧，我就唔知其他味啦。我哋淨係試咗黑芝麻味，只可以品評黑芝麻味。我哋因為想大家飲多啲唔同嘅咖啡，試多啲，咁就推出呢個盲盒掛耳包，所以我哋就好受歡迎。啊！我聞到玫瑰花啦，係啦，同埋荔枝啊，勁喎！我哋好多人淨係聞到荔枝，荔枝好出嘅，係啦，玫瑰花係要2-3下先聞到。我哋咪入咗好多，因為我揾台灣嘅紅梅師紅梅嘅，係啦。咁呢個荔枝小姐咧就145蚊啫，因為我哋有我哋特登入咗兩款酒桶發酵嘅 brandy 同埋呢個 gin 酒。咁我哋都有一啲嚟手沖，我哋有部X 泵機啦。其實我哋有幾款咧揀咗出嚟，飲咗我哋手沖，覺得我哋炒個豆 OK， 再買都唔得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咧個底係個 dirty 嚟嘅，即係咖啡嘅 dirty。係啊。咁面頭咧，我哋有個焦糖芝士。再配合埋個粉紅啊，你會有鹹甜嘅感覺。嚇！你飲咁大啖嘅？梗係啦，要大啖啲先試到噶嘛。我幾中意呢一個喎。係啊，同埋通常上面嗰陣咧，多數係奶蓋嚟噶嘛，嗰啲芝士奶蓋啊嘛，佢又唔係喎，佢係。我覺得佢可以凍啲。係，佢係暖暖地嘅。而家個杯 dirty 而家係暖暖地嘅。通常咧，啲人咧就話攪勻佢，好似有飲芝士奶蓋咁。我覺得攪勻咗好飲好多。係咩？甜同埋鹹嗰樣嘢咧，係即刻 blend 晒一齊嘅。係啊，頭先係分開咗，層分明。所以咧，嗰個係比較新奇嘅感覺。但係而家攪完咗之後咧，佢就似翻一杯咖啡啦。我最中意食呢個 Lumbus。跟住佢仲有個班蘭嘅戚風蛋糕可以試食。佢好濕潤啊，同埋咧佢好香呢個班蘭蛋糕味，係咪好香啊？呢個咧就200蚊喎，新加坡班蘭戚風蛋糕呢個200蚊。有你最唔中意嘅泰奶奶茶同泰奶爆谷，仲有泰奶奶茶 set。係我都唔係幾中意泰妹嘅。你唔中意泰奶？係啊。
搞笑喎！佢有芥末風味。有啊，現場有啊，仲有喺度。哦使唔使試咗先啊我覺得啱你食啊！你快啲試下啦。 ？wasabi 我唔試，你試。佢唔會好似普通 wasabi 咁公厚，因為我哋落咗 honey 落去中和。啊，即係 honey 嘅 wasabi。係啦，跟住之後裏邊仲會有日本米喺度，所以你會有啲咬口嘅。哇！佢又係甜品，但係又好似正餐咁啊，因為 wasabi 係正餐嘅 feel 嚟㗎嘛。即係所以咧，我有時未食飯咧，攞呢個頂肚。你冇扮嘢喎。真係㗎。佢呢度咧，除咗有普通嗰啲咖啡啊、朱古力味啦、焦糖餅乾、花生醬、泰式奶茶、開心果、雪糕加覆盤子醬，跟住仲有呢個薑汁同糖豆腐花喎。我覺得薑汁我覺得呢個有冇得試啊？有。佢真係有紅糖喺上面㗎。即係濃濃，即係佢會個薑汁會淡淡咁樣滲出嚟喎。呢個好特別啊！呢個我係垃圾，係，我係垃圾。佢呢個兜係我係垃圾，我係垃圾。掉我啦，掉我啦，我 OK 㗎。之前我已經有留意開佢㗎啦，因為咧佢之前有出呢個粟米啊，之前已經想食㗎啦。粟米而家60蚊㗎有時。粟米係雪糕嚟嘅，粟米雪糕嚟。係啊，佢係咁樣㗎，係粟米形狀定還是係粟米入邊？粟米形狀，但係佢係gelato cake 嚟嘅。呢個咧係我之前已經好想食、好想試㗎啦。粟米雪糕，咁佢下面咧就會有個脆底嘅，係餅碎底嚟嘅。咁佢入邊上面嗰個位咧就係粟米嘅雪糕。我試下先。係咪有敏感牙齒啊？金寶粟米粒啊，好好食啊呢個60蚊。呢個好好食啊呢個，推薦大家一定要去試。佢下面嗰個餅底咧好香牛油味，同埋唔硬㗎。上面個雪糕咧係金寶濃湯粟米，入邊仲有粟米粒㗎。我覺得大家係可以唔使食嘅，因為咧20蚊咧，佢入邊嗰個肉咧係好似漢堡肉咁樣。我記得邊個啦？即係佢唔係真係嗰啲喺維園嗰個公展會嗰次嗰個啊嘛，好似。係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可以留翻個肚。就咁眼見咧，就係有啲蜂蜜酒啦、蜂蜜啦，一啲健康嘅湯水啦，都係 gelato 啊嗰啲，有大籮柚喎。搞咩㗎？你嗰邊有個人係我嗰邊咧係有個人。係喎，大籮柚喎。今次嗰個專櫃美食區好多甜品啊，因為你唔飲太奶啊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因為我哋就去買嗰個蜂蜜水，大家可以認住啦。如果專櫃美食區口渴可以飲呢一個。啊，同埋年年都有嘅涼茶咯，涼茶我都有飲佢哋嘅玫瑰花茶同埋紅棗茶。佢哋最出名嘅就係呢個千層吉士撻同埋佢哋嘅麻薯包包。咁但係我哋就冇買麻薯包包，我哋買咗個蛋撻。買1送1，16蚊2個。好酥脆啊！入邊嘅蛋咧唔會話好甜，有啲似焦糖燉蛋嗰隻甜咯，但係就唔會話太甜嘅。真係好食喎！唔怪之頭先有幾個妹妹係咁拍我哋，呢個係邊度買㗎？我哋揾佢都揾唔到啊！咁樣。即係你點樣講？我話佢哋喺專櫃美食區咯。要俾10蚊雞。係啊，跟住佢話嚇咁樣。我哋咁快就行完呢個專櫃美食區都唔快，都行咗3個幾鐘。行完專櫃美食區一出嚟咧，呢一個位置就賣啲大陸嘅產品啦，咁就冇乜特別嘢嘅。跟住前面咧，另外一個展區就係賣家品、電器同埋一啲家具嘅。咁我哋一陣可以行過去睇下有冇嘢買啦。但係首先我哋落咗去最底第一層，係啦，屍殺區先。呢條片咧就淨係會影我哋食咗啲咩嘅啫。咁我哋就另外開箱片咧，就會話俾大家聽，我哋買咗啲乜嘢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記住2條片都要睇，或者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幾多人？係啊，屍殺區，我覺得每條街講咧就冇乜可能。我哋而家個策略咧，因為應該條片都幾長噶啦已經，所以咧我哋而家盡快咧就行晒下面屍殺區嘅俾大家睇。
咁盡量 group 埋啦，即係嗰一行有啲咩就話俾大家聽，你哋中意嚟買啊嚟食嘅話呢，咁你哋都知道喺邊個位置。咁但係如果有啲好特別嘅，譬如可能真係20蚊包好抵嘅，我就會影埋嗰個鋪頭嗰個位置俾大家睇啦。今條片係我哋盡我哋嘅能力去拍晒所有嘅鋪頭俾大家睇。好，咁呢度呢，就第一行呢就會有啲熟食嘅產品啦。咁啊，呢啲大家都可以唔使食㗎咯。但我哋以前有試過㗎嚇。係啦，就係因為以前食過，所以我哋覺得唔需要食。咁佢就有啲梳芙梨啊、烤香腸啊，都係嗰啲啦，年年都係嗰啲㗎啦。咁第一行嘅尾部分咧，就會有啲蛋白脆餅啦、protein bar 啦、健康食品啦、健康飲品啦、亞麻籽啊、K 卡嘢都係呢啲㗎啦。而今年多咗啲唔同嘅熟食喎，呢個有蒸聖子啊、蒸海鮮啊。以前咧多數都係呢個蟹黃小籠包，呢個唔好食嘅，大家都可以唔使食啦。咁仲有花甲粉咯，呢啲好似係新嘅。咁佢亦都有魚蛋啦、燒賣啦，同埋咧，我諗大家都好想買嘅，之前都有問過，不過佢加咗價就唔係38蚊，係40蚊啦。就係呢個青花瓷特飲，佢都有白桃烏龍嘅，即係同我哋2年前飲嘅一樣啦，有白桃烏龍啦、烏龍奶茶、檸檬茶、速瀉茅根水。呢個咧就淨係賣白桃烏龍茶嘅，咁佢主要賣台灣嘅嘢飲咯。咁佢就有呢一隻水瀨定水刷嘅物體，同埋佢比較多嗰啲即製預製食物啊，即係咧佢就咁整完之後蒸翻熱啊、煮翻熱嗰啲嘢食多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就係第2行啦。咁咧第3行尾咧就有啲賣月餅嘅鋪頭啦，開始有啲榮華啦。咁過多幾行咧就會有美心。呢度咧有一個新嘅，應該係新嘅，就係香港嘅意式 gelato。呢個係第3行啊。係啊，第3行咁就有呢啲泰國人氣嘅班蘭蛋糕仔啊，都係生煎包啊、焗蠔啊，都係嗰啲嘢食嚟㗎啦。但係淨係真係塞飽個肚咯，即係就唔好諗住話好好食。今年咧有個新嘅攤位，就係呢個有見樹，係咪社企咧？因為佢標榜住係社企。係啦。我覺得呢個係值得支持下嘅。呢一度咧就有魚類統營處、蔬菜統營處嘅，咁就係本地香港嘅一啲菜啊、手工產品啊，有埋香港嘅海產都可以急凍咧，即時喺度買嘅。我覺得呢一個幾有意義喎，因為好似上年定前年都冇呢個魚類統營處喺度。佢仲有雞屎藤茶果，同埋有啲有機嘅蔬菜。咁呢一間咧就係都係社企嚟嘅，就係做芝麻卷嘅，專做芝麻卷，就係糕點時光。銀杏館咧，今次就喺呢個社企位置，咁就有月餅可以訂製。如果大家中意銀杏館咧，都可以嚟買下銀杏館嘅月餅系列啦。咁頭先咧行咗5行啦，大概咁大概3、4行咧都係社企啊，有見樹嘅一個部分啦，有民政事務處啊、魚類統營處啊、蔬菜統營處啊，同埋頭先其實我哋都聽到咧，其實佢哋係將嗰啲廚餘啦，同埋咧支持本地嘅農業咧，都會擺喺一度。佢哋唔要嗰啲蔬菜啊、蔬果嗰啲皮咧，去整嗰啲麵啊，嗰啲佢哋都係擺喺嗰度。可以支持下。係。有個大廚喺度整緊啲咩咧？佛跳牆飛天麵啊！佢呢度有 training 嘅茶葉，有啲套裝啦，譬如呢個瞓覺專用嘅，跟住有眼罩啦，同埋有一啲咧我哋喺超級市場見唔到嘅一啲味道。咁我哋咧行到第6行，咁就見到有啲馬來西亞嘅嘢食啦，同埋手工咖啡轉個彎咧就有嘢飲埋嘅。咁我哋就買咗一支馬來西亞桔仔茶、桔仔水啊，好似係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有氣嘅桂花蜜啊，試下先。2罐夾埋18蚊。
係啦，呢罐桔仔水8蚊，跟住有氣桂花蜜就10蚊，但係佢係鮮鮮甜甜，同埋冇咁，佢係少糖版嚟，即係佢唔會話好甜咁樣。佢呢個就冇氣嘅，跟住我而家手上面呢個咧就係桂花就有氣嘅。呢個係咪桂花蜜糖啊？呢個都係馬來西亞嘅牌子啊。咁呢個就10蚊。佢其實係有氣嘅蜜糖水。不過佢個蜜糖咧就冇頭先我哋喺上面飲嗰個林村蜜糖咁甜嘅。我覺得呢一個係甜過林村個蜜糖。係咩？我覺係啊得林村嗰個甜啲嘅，但係我覺得幾好飲。但係我中意嘅話咧，真係婆婆話真係個桔仔水。係，我中意呢個。如果你哋想揾啲特別啲嘅嘢飲入嚟試下咧，就係香烤大魚蛋啊！突然我把刀出嚟嚇死我，原來佢戒版啫。呢個冠華。係啊，仲有冠華最出名嘅姨姨孭住嘅蝦片。係啊，呢個蝦片係好耐世紀之前嘅咯，好似。如果咧唔想買咁大包，有即食嘅。shake 我覺得呢個15蚊幾抵啊！你會見到佢哋賣嗰啲羊架啊、燒魷魚啊、絲華力腸啊啲一啲。係咪綠色嗰隻咧就會比較濃啲，哦，呢一隻就會清香淡味少少。同埋呢隻咧，呢3隻油啱啱咧喺意大利米蘭攞咗個獎，呢個就攞咗個白金獎，呢個就係金獎。係啊，我最中意就係呢啲，因為可以浸入，即係加落去早餐，加落去咖啡啊、甜品啊、yogurt 都可以加落。大家應該都薯麵咧，係啊，大家都應該最近好 hit 嗰個薯麵咧，呢度有喎。個福袋入邊咧就有4包香濃嘅薯麵啦、青檸咖喱麵、椰子味香辣即食麵。跟住佢如果你買福袋咧，佢仲會送以下面嗰3樣嘢嘅。你頭先講錯咗，嗰個咧係泰式香濃薯麵4入係2袋嘅，即係8包。係喎，係喎，即係2袋薯麵啊！嚇，呢個150蚊2袋薯麵。呢度有暖心之作啊！大家中意食芝麻糊又可以嚟呢度啦。1D 區 B21， 1D B21。呢度有阿華田啊！阿華田愛好者可以過嚟。阿華田有咖啡喎，竟然。係啊，佢有3合1咖啡。佢呢度有啲阿華田嘅特色小食啊、甜品啊、奶茶。香料阿華田。我見到手工樽仔阿華田奶茶喎。仲有阿華田嘅泡芙啊！哇！呢一個係道地咖啡喎，好似係嘛？佢有啲蛋糕啊、卷蛋啊、奶凍啊、焦糖燉蛋曲奇賣啊！佢係同另外一間 Cafe Studio 去聯成嘅。叫 R&N 啊！佢有普洱茶、牛油曲奇，又有烏龍茶嘅蛋糕。係我哋嘅新嘅商品啦，咁叫做法式焦糖燉奶。咁佢個奶凍咧就係用呢個去沖味。哦，用嗰個百香果。跟住呢個法式焦糖燉奶，佢原本係咁嘅樣。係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同時幫你燒啦，燒表面嗰層，之後會變成咁嘅樣咯。我哋買任何糕點或者甜品都會送一支解茶。道地嗰度就20蚊3支茶，其實都好抵嘅。咁咧，但係如果你哋買任何40蚊嘅蛋糕甜品咧，都係可以免費有一支茶嘅。反而我哋呢個焦糖燉蛋好似幾靚，佢係好有心機用檸檬去裝住。我已經分開咗呢個咁可愛嘅貓貓，佢燒得幾好嘅。佢個蛋下面仲有個果凍㗎。係喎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好有心思喎呢個。喂，好食喎呢個！我本身咧唔係好想食㗎，我見佢咁熱情咁推銷咧，我就試下啦。我覺得幾好食喎呢個，我應該堅好食喎。喂，我未食㗎。係，你未食㗎？咁安記呢個位今日有啲咩搶咧？就每一日佢都會有唔同嘅時間段啦，就有唔同嘅快閃啊、福袋嘅快閃，就會有唔同嘅月餅嘅禮盒啦，同埋嗰啲鮑魚花膠啦。有2罐2盒，呢個係3隻鮑魚，有2個麵喺度嘅，有2盒，有個一口鍋，另外有個碗仔翅，加到 A 酸醬。呢個係248啊，好似幾抵。諗先呢個。福林加購35蚊咧，就有4包呢個海蜇絲，頭先哥哥推薦嘅，咁就有3隻味。
安記嘅海節師，佢哋係香港嘅酒廠，跟住佢哋有好多好有心思啊！佢哋整嗰啲 packing 有白土龍梳打、山楂蜂蜜梳打，呢個 design 係懷舊 design 嚟嘅，冇錯啦，幾正啊！佢哋嗰啲包裝都好有心思，綠野仙蹤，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。如果中意蜂蜜啤酒嘅話，咁我哋咧就買咗個檸檬紅茶。佢咧呢一個咧係咁多個入邊最冇咁甜噶啦。咁佢最甜嗰個咧係菠蘿啊，係嘛？菠蘿同埋另外一個係好似梅酒咁啊，飲落去，但係呢個就會薄身啲，就會好啲咯。但係佢係入邊都會有5% 嘅酒精嘅。咁另外佢哋都推廣啦，就話佢哋尖沙咀嗰邊咧都會有一個鋪頭嘅，咁就食日式嘅嘢，有串燒咁樣。咁就喺尖沙咀碼頭。支持下本地嘅啤酒業啊！即係一 B 區，你就會見到咧有一品豆漿，即係一品豆品啦，同埋南大啲甜品師做嘅一啲豆腐甜品啊。好，一 B 區就會有好多茶飲啦，日本嘅醋啦。即係呢個廝殺區真係冇錯啊，因為呢個一樓咧全部都叫你買嘢翻去嘅。就我每次都會食阿波羅啊，但係因為咧今日咧食得太多甜嘢啦，上面食得太多甜嘅，呢個食得太多甜嘢，所以咧再食阿波羅咧就會嘔噶啦。呢一度係平過上邊啦，25蚊10粒，但我相信鴻福堂呢個品牌嗰個燒賣應該係真燒賣嚟。唔係上面嗰隻咯，我哋照食咯。佢哋仲有啲乜嘢黑豉牛仔粒套餐，健康嗰啲飯盒，佢呢度都有得賣咯。平時鴻福堂都有得賣嘅，係，但係就佢今日擺埋喺度都有得賣。好啦，我哋頭先行到1B 嗰個位置咧，即係過咗走就會見到鴻福堂。係好 standard 嘅麻辣味，同埋有啲豬肉喺入邊啦。有木耳，加埋咧個木耳咧脆脆地㗎，爽口㗎，辣辣地嘅真係。都算啦，鴻福堂燒賣大家應該都食得多㗎啦。但係我哋未食過麻辣木耳，所以就試過麻辣木耳。我覺得幾好食㗎，同埋佢配合埋嗰個幾支豉油同個辣油咧，我覺得完全係扳回咗一成㗎今日嘅遺憾。哇！因為我先係燒賣啊嘛。咁1B 區咧就係大家熟悉嘅大品牌啦，就係灣仔碼頭水餃啊、紅井啊、聖安娜啊、美心嗰啲啊，集齊晒喺度噶啦。嗱，而家咧係17:48分，咁是日福袋嗰個白色個背囊咧就已經冇晒啦。係啊。咁而家咧就得翻咧呢一個 staff 咧孭緊嘅呢個黃色嘅福袋。佢黃色嘅福袋係100蚊大口仔福袋。其實呢個咧，今朝我哋11點到嘅時候，佢已經話派晒籌，已經冇。所以如果你哋要搶咧，可能每日朝早10點之前就要到，跟住排隊入場，頭嗰扎就可能有。好得意啊！個婆婆買咗，個婆婆買咗呢條咩做好得意啊！跟住去到差唔多1B 同1A 嘅交界咧，就開始有啲豆腐啊、拉麵啊、即食麵啊、雞蛋啊嗰啲。我覺得呢個雞蛋好抵喎。呢個雞蛋福袋啊！佢係75蚊就有3盒，係咪啊？係啦，或者100蚊有4盒，咁4盒入邊咧2盒係條嚟嘅。係100蚊就有4盒雞蛋。嗱，呢度咧有香記茶嘅香記咖啡集團呢個老字號喺香港已經超過90年㗎啦。其實咧佢係香港嘅茶餐廳啦。嘅最主要嘅供應商，供應呢一個茶膽，即係茶葉啦、咖啡啦嘅一啲嘢嘅。佢哋都有原粒嘅咖啡嘅，咁但係呢個咖啡咧，佢用浸泡嘅方式俾大家試啦。咁所以如果用 espresso 機咧，就未必試到佢嗰個原味。但係都幾抵嘅，佢82蚊咧就有8 gram， 而60蚊咧就有200 gram。我想呢個就係加淡奶，冇加糖嘅，即係平時我哋飲奶茶嗰種味。食到，但係呢個咧係掛耳包嚟嘅。係啦，試一試先。嗱，呢個掛耳包沖出嚟㗎。
佢合格嘅，但係佢做唔到茶餐廳嗰種。我覺得我中意茶膽嘅真係。但係我覺得你如果真係中意茶膽咧，就係要呢一隻咯，即係啦係煲呢隻咯。雖然230蚊，但係真係我唔想有多架車仔嘅。呢度咧由買奶嘅地方啦，轉去左手邊，全部都係零食、香腸、醃製食品。遠少少咧，你會見到咧開始有一啲嘅韓國嘅帝王蟹啊，嗰扎嘢嘅，可以過去睇睇。呢個係超巨型卡酷，有左口魚卡酷68蚊，同埋焦糖鵝肝卡酷，有和牛蓋飯、蟹粉拌烏冬，仲有個鱈魚片龍蝦沙律。呢個幾多錢啊？呢個78蚊，78蚊一盒。呢個好似幾高質咁喎，68蚊。咁就有左口魚啦，咁就 taco 有2層啦，出邊脆片，入邊紫菜，下面係飯嚟嘅。跟住有紫洋葱，有啲果醬，唔知道有咩物體，我試下先。哇！大家應該聽到啲聲音。哇！我覺得呢個聽落你嘅反應同埋食落，好似一定要過嚟試啊！呢個一定要嚟食。呢個喺1BB32隔離1BoyBoy32隔離。佢哋咧係一間網店嚟嘅 ，suppose 佢哋係賣一啲壽喜燒嘅一啲產品啦。咁佢咧呢一個上面咧，原來係嗰啲果醬咧係骨子果醬，但係佢個左口魚咧係用咗鹽燒嘅，所以係鹹香果味，亦都唔會漏。下面因為加咗青瓜同埋洋葱咧，會有嗰個 crunchy 嘅口感。呢一度都好 crunchy 啦，所以我覺得成件事係真係愛意真係要嚟食，真係好好食。暫時我諗係應該係咪今日食過咁多樣嘢最 the best The best top one。即係本身佢嗰隻係已經有骨㗎。佢呢一個咧喺 Fred 度咧好出名㗎，咁咧就可以解凍，係啦，跟住就撕開啲肉就可以食。翻落去就得啦，係撈勻佢，你可以試下。我想講呢個好似幾正。呢個其實喺 Fred 度已經 hit 咗好耐㗎啦，好多人咧都買唔到。我上去官網咧都買唔到，係啊。之前就喺 Sogo 嗰邊有得買嘅，但係之後咧佢太多人買啦 ，Fred 爆紅之後咧佢就買唔到啦。今日喺美食展見到，暫時而家仲有2個冰櫃咁上下嘅份量啦。隔離嘅呢隻，佢有唔同顏色嘅薯仔啊，佢入邊係咁㗎。如果你有油，橄欖油啦，係啊係。之後落埋啲粉咧，會養佢。啊，咁然之後冰2分鐘。哦，所以佢呢個已經幫你 prep 好咯。佢呢個係有埋錫紙兜嘅，咁就方便可以擺落去焗爐。唔使 prep 嘅話咧，就可以買一包包呢啲薯仔，40蚊一包。咁有紅薯啦、黃薯，跟住仲有呢一個手指薯，仲有呢個係雜式薯。榮華係人去樓空喎。臘腸。冇人賣臘腸，可能咧未到冬天啊，唔係啊，同埋過咗整蘿蔔糕喎。通常咧美食展咧，一到蘿蔔糕嗰啲時間咧，榮華就超多人。佢呢一個橄欖油咧係浸泡啊，佢有白松露啦、黑松露、蒜頭，咁佢而家就60蚊一支，細細支。係咪可以就咁飲嗰隻？係嘅，呢個可以㗎。譬如你呢個咧，後發炎啊，喉嚨痛啊，生痱滋啊，呢個咧飲呢個咧好啦，含住佢先，含佢大約5分鐘到啦，咁你可以吞下落去。咁樣咧，如果飲住佢含咧，你就變咗個口乾，嗱嗰啲肌肉實嘅啲嘢。佢係，咦？佢係希臘嘅喎，希臘嘅橄欖油聽聞質素都唔錯。呢一間咧，
我哋之前食過㗎啦，所以我哋今日唔食啊。佢嗰個竹升麵好好食㗎，呢個坤記竹升麵。好，咁去到1A 區咧，大家就係凍肉區啦，即係咧，如果你哋煮嘢食啦，振興牛丸啦、三文魚、急凍魚類、急凍丸類啊，或者係煮嘢食啊、海味啊，就係呢個1A 區啦。係1A 呢個部分咧，最特別咧就係會有 CP 咯，同埋三文魚海味咯，但係8蚊6包辛辣麵喎，大 pack 裝喎，30包喎，即係等於呢幾款任揀6包就100蚊，就係咁樣咯。真係好震撼好抵啊！我中意韓版嘅話有70蚊一盒辛辣麵，成盒啊，20包70蚊。佢呢個係99蚊5包，大嘅嘢。係啦，大嘅咁就會有呢一個 packing 嘅，好吸引啊，好吸引。但係食唔到咁多。係食唔到咁，又有呢一個奇華福袋，好抵喎，100蚊，即係基本上奇華所有最出名嘅嘢擺晒落去。但係佢哋一塊老婆餅。你嘅重點係一塊老婆餅，竟然仲有佢個袋好靚咯，好吸引啊！好吸引啊！好吸引！我哋咧最尾先行翻恒香奇華嗰啲啊，你睇下好得意啊！不過佢係包裝咋，佢入邊都係普通馬仔，佢係有電車、巴士同埋地鐵啊，50蚊3件。呢係懷舊款個熱狗包嚟喎。呢個係有杏仁餅同埋堅果酥，咁樣2盒嘅，60蚊2件啊！好食啊！都係正常老婆但係佢唔係熱嘅。爭少少溫度啊！即係都爭幾多溫度？即係個老婆餅係凍嘅，係啊，但係個味道就一樣嘅。係幾多錢啊？500蚊。好抵啊！會行入邊。算啦，係。係啊。將就下啦。另外咧，提一提大家，如果買急凍嘢想運翻屋企嘅話咧，可以去 G106室就揾翻順豐啦。咁佢就大概就會俾呢個箱你㗎啦，有細箱有大箱。咁大家去親美食展都知道，就咁掉入去就 OK 㗎啦，佢哋會幫你處理㗎啦。佢呢度咧有個新設嘅睡眠館啊，咁咧係有晒間房啦，喺嗰邊調暗晒燈光啦，冇晒射燈嘅。咁佢咧就話你可以咧提早去體驗咧，就係15分鐘可以進入呢個睡眠體驗。深層式睡眠咧就會20分鐘，睇落都好似好舒服。你想唔想瞓下先？我哋買咗佛跳牆。70蚊嘅呢一個，勁厚。其實咧，鑑寶我哋食過好多次，每一次美食展同埋工展會都會食嘅。我覺得鑑寶咧嘅佛跳牆真係一定要排，同埋係值得排啊！勁厚啊，佢冬菇係炆得勁腍嘅咯。咁佢仲會有花膠，跟住仲有呢個海參。係啊，仲有鮑魚咯，好多鮑魚，底都有好多鮑魚，好抵啊！呢個70蚊。我哋而家咧係行到9點14分。咁點解咁耐咧？就係因為我哋要拍片啦，同埋我哋因為要預備拍開箱片，所以其實我哋都買咗一大扎嘢嘅。我覺得 so far 第一日嘅感覺係幾好嘅，不過都係嗰句，可能因為唔係星期六日。如果星期六日嘅話，就應該唔係咁嘅。哇！我哋終於嚟到呢一個美食展嘅尾聲啦！而家報一報時先，係21點嘅43分，即係我哋足足喺呢個美食展入邊行咗大概10個鐘。我覺得大家一定要睇開箱片嘅，因為我都幾肯定咧，我哋開箱嘅嘢咧唔係好傳統，大家會認為我哋買咗嘅嘢㗎。係啦，嗱，首先咧，如果大家想睇公仔麵啊、牛奶啊、雞蛋啊嗰啲，全部都冇，因為我哋咧買嘅嘢都多啊，
咁就都3代啊，接近都係 good quality 嘅，我哋暫時認為係啦，係啦。咁而我哋食嘢方面咧，就真係冇辦法記錄咁多啦。咁我哋剪片嘅時候咧，我哋盡量記得嘅價錢啊，或者有 mark 到有單嗰啲咧，我哋盡量會擺翻喺 somewhere 嘅。咁但係你見到有啲冇咗價錢咧，我哋就真係唔係好記得，咁就唔好意思啦。同埋咧，我哋今次嘅拍攝嘅方法咧，就係想話俾大家聽每一個地方喺邊啦。咁我哋都知道有啲嘢，譬如飲品啊，或者係有啲你哋好想知嘅，譬如係一啲大品牌啊，或者你哋想知嘅一啲牌子咧，我哋都有講到喺條片度，究竟喺邊一啲 area 㗎啦。咁等你哋可以方便揾啦。尊貴美食區咧，其實今次咧係多甜品，多得好緊要。因為佢個主題係煙韌市集啊嘛，咁正常都係糯米糍麻薯，咁全部都係呢啲，所以咧一開頭已經食到好飽。咁所以我哋個策略咧，其實 so far 都啱嘅，即係食咗尊貴美食區先。食到半飽甚至飽，差唔多飽晒，你先落1樓咧，其實會比較好少少，因為1樓真係好多人，好逼，同埋咧下面嗰啲嘢食咧，其實大部分嗰啲串燒啊，或者嗰啲丸啊，嗰啲餃子咧，其實都係半製成品，真係唔係咁好食。呢度咧，今次咧個美食展咧，好似健康嘅嘢食多咗，即係可能有啲蔬果麵啊、酵素啊，譬如有啲穀物啊，嗰啲嘢係多咗少少嘅，即係唔會多得好多，多咗少少咯。同零食嘅比例好似零食嘅比例少咗。係，我覺得今次呢個美食展咧都本地嘅參與係多咗。我覺得今年係值得去嘅。都值得去嘅，特別值得去嘅就係社企啦，跟住尊貴美食展，大家可以支持下一啲細鋪頭啦，細嘅餅鋪啦，同埋君香啦，呢啲老字號啦，咁都係好值得去嘅。咁至於你話其他咩芝士啊、酒啊，有冇啲特別推介就冇啦。酒就唯一就係記得嗰個香港本地嗰個蜂蜜酒，係啦。但係唔係我杯茶。別嘅在於我哋冇行啦，就係咧佢哋會有個寵物食品區同埋會有個科技區嘅，但係我哋就揾唔到。但係我哋就見到佢嘅介紹係話有呢2個區嘅，睡眠區就揾到啦。係啦，睡眠區就揾到，咁嗰個都幾特別嘅，大家可以去睇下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最緊要咧係 follow 我哋 IG 啦、like 啦同埋 comment 啦。最緊要咧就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。咁同埋大家記得睇埋開箱片啊，因為我哋今次嘅開箱片咧，即係同平時嘅係人咧去買嗰啲開箱嘅物件咧係好唔同嘅。同埋今次嘅美食展咧，因為嗰條影片都比較長啦。如果你睇到呢度嘅話，都好多謝你咁有耐性睇到呢度啦。咁另外就係如果剪接上面咧有咩錯誤啊或者咩咧，我哋因為都比較急出片啦，咁都希望大家多多包容啦。係啦，希望大家出咗條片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參照我哋嘅路程，去翻嗰啲鋪頭去食翻你哋中意食嘅嘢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再見，拜拜。呢個都係景點之一。拜拜。